阿眉，你做咩啫？你而家你扯啦！我做錯咗咩嘢先？你冇錯，你對我好好添。不過我而家唔中意你啊！大家都唔啱 feel 嘅。咩唔啱 feel 啫？我可以改嚟就你噶嘛？就你老母啊！一個 AM，一個 FM，大家都唔啱 channel 嘅。我可以轉 channel 噶啫。真係老母啊！我哋願意盡啊！咩？但聽話知你溝啲女咁入嘅。哇，好嘢喎！阿水，水哥啊，我買咗架新車送俾你啊！你買個車俾我做咩啫？你覺得唔夠啊？咁我俾埋我住嗰層樓你啊，你開心就得噶啦。原來你以為我攞你啲車、攞你啲樓會開心嘅咩？咁有咩唔妥啊？我愛你先咁做啫嘛。原來愛可以用物質同埋錢嚟到衡量嘅咩？唔係啊，水哥，我唔係咁嘅意思啊，你誤會咗啦。我對你呢種人好反感。唔係啊，水哥，對唔住啊，對唔住係我啊，冇啊，水哥你冇咁樣對我，我唔可以冇咗你嘅，水哥你唔可以。你唔扯啦嘛？我唔扯，冇啊，水哥。點解會咁嘅？佢純粹享受溝女嘅過程，捕捉嗰種患得患失嘅感覺。溝唔溝到你對佢已經唔重要。溝女溝成咁，真係彈數角。水哥好嘢。有冇眼淚頭先？有啊有啊。唔該。做咩？放着。嚟啦！風扇吹風，我邊有卜風扇啫？喂，咁你要求啲報紙喺你左右隔離飛啊嘛，冇風扇點飛啊？唔該晒，山水。